嘅墨黑筆，好有型。呢一張啦，唔好唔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share。Hello， 尋日係12月31號啦，除夕我就好夜先瞓，所以我就戴咗眼鏡啦。今日1月1號嘅就開工拍，開始上色啦。因為我已經起晒啲稿啦，咁大家都見到㗎啦。上顏色講下用咩顏色啦。咁呢個盒咧係朱古力盒，唔關事。所以咧呢個筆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呢個就唔係平時水筆，acrylic。丙烯乙啊，大陸就叫丙烯乙嘅墨黑筆，即係佢哋 marker 筆直譯咯。其實我之前有用過日本嗰啲，不過好多都偏貴，咁又好似好快用完咁樣啦，所以我都係平平地喺淘寶嗰度買，但係自己轉咗一個方便啲嘅盒咯，大家可以睇翻啦，我就會 mark 翻喺度嘅。咁但係留意你喺淘寶度 search 呢個牌子嗰陣時咧，無論係佢自己賣或者其他鋪頭賣，我懷疑同一間鋪頭啦，咁佢就唔送香港嘅。所以你留意就轉大陸地址咯，即係一個集運嘅地址，跟住再集運，咁就可以落到單嘅啦。點解要用 marker 筆咧？呢一個裝置咧，佢係一個好薄嘅紙嚟嘅。咁薄嘅紙咧就入唔到水彩，所以用 marker 筆就啱啱好。用水筆得唔得咧？平時酒精嗰啲都得嘅，其實咁你自己中意嘅啫。不過 acrylic 筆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嗰個遮蓋度好高，佢可以淺色冚深色嘅。有一啲咧就用咗水彩紙，就係嗰張卡我就要用水彩紙啦。個旋轉木馬嗰邊，我都係用呢啲膠盒入咗水彩啦。呢個就係 Hoban， 因為佢好多鮮豔嘅顏色可以用。呢個就唔係平時喺香港或者日本買紅色盒嗰隻，呢個寫 HOC 㗎嘛，唔係嗰隻。呢個係逐支揀嘅，貴少少。不過咧香港買貴，日本買係平。你喺日本買日本嘅畫佢係平。咁下次自己留意一下啦。個水彩開好耐顏色，佢都未溶解。咁你可以用呢一個。呢一個我只不過喺無印買噴水嘅裝置，咁就攞起呢一個噴，好有型。我自己咁樣噴。咁你可以喺你溝顏色之前噴咗先，噴完啦，到你上色溝嘅時候，佢已經溶解咗，你就溝得好快啦。如果你唔係無印，你話我自己都有呢啲嘅，咁你留意就係嗰個噴出噴霧嗰個位，係你自己去試下，佢究竟嗰個噴霧咧幼唔幼細咯？有啲好集中一條水柱就唔得咯，最好就散開，越散開就越好嘅咁。吸水毛巾啦，即係用咗好多次，唔好意思。咁全面係最好嘅。其實呢啲我喺嗰啲街市啊、鋪頭檔口，我見過北角都有啲檔口有得賣，好平嘅。係啊，但係呢隻係最好用，即係最吸水嘅。預備2隻杯去裝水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而家開始有顏色啦。喂，大家唔好掛住睇片啊，記住留言同埋俾個 like， 我嘅流量先升上去，咁就有多啲人睇到我嘅片㗎啦，多謝。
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撳返個鐘仔啊！